像霧裏面前還發不地，無法記起以往那刻，你曾闖進我心裏，還是愛着你，曾話愛着你，你永在我心。其實你揀霧之戀都好大膽下嘅，係啊，個個都話好大膽。係啊，突然間大膽起上嚟，俾古卓文潑起咗盆火之後就大膽啲啦。係咪啊？係同埋你哋話個頭以後都要落嚟啊，冚翻落嚟咧，係啊，係好可能老禮啲，個樣行運啊，係啊，睇下啲分行運先啦，呢度。Thank you， 好感動啊！肥媽，你那眼中都有我啊，有啊，你真係有嗰種火啊！你知唔知我同海怡老師大家冇講嘢，大家啫耶耶咁啊！每次我望真你，你那眼光中呀都帶淚。喂，我哋等咗好耐，等你做到今日，你知唔知啫？多謝各位。我哋知道你係做到嘅，但係你永遠都好似怕醜咁收埋，又攣埋膊頭咁樣唱，好似今日咁，你真係發揮出嚟，你對自己好有信心，你係有嘅。你要明白，我哋中年好聲音差唔多成萬人，你先至行到嚟，而家講9強啦，你仲對自己冇信心，有冇搞錯啊？你已經成咗我哋中年好聲音嘅其中一個 star 啦！多謝阿媽。海怡老師嘅20分，呢個係咪你第一個20分？你值得嘅。多謝海怡老師。一直其實個個都話你係顏值擔當，我估你唔係好開心咯。聽到呢一樣嘢，好似睇一個唱歌比賽，只係靠個樣咁樣，好似俾人講到，我覺得好唔公平嘅咁樣。你今日我係覺得你個心去帶住你把聲，同帶住你個樣咯，所以你先會可以唱得出呢一種咁高質嘅歌咯。多謝。Clayton。呢個絕對係你喺中三嘅 shining moment， 用個信心去唱歌啊嘛！你上次啲高音我都仲有少少挑剔你個喉嚨緊咗，你今次啲高音你膊頭都鬆晒，升 key 半度，咦唔夠，再升多一半度，夠姜，哇升1度，睇下你咩料先，唱到仲要係仲好聽咗。嗰個層次出晒嚟，成首歌立體晒，呢個係趙俊成嘅版本。霧之戀聽咗幾十年，咦？原來霧之戀啲霧可以去到上到青山大咗你一個未去嘅地方，呢樣嘢係好難得嘅。鍾美賢老師真係處理得好好啊！成首歌，因為呢隻歌真係聽咗好多年，而且亦都係譚校長嘅食，即係其中一首佳作啦。咁我成日都諗點樣翻出一個新花樣呢？而又要合理嘅喎。咁但係咧，你今晚真係做得到，同埋真係同所有嘅樂隊咧好夾，同埋真係好似頭先所講，你一層一層咁樣遞進到嗰個感情咧爆發得好好嚇，恭喜你！多謝鍾美賢老師，周國峰老師。我覺得今日進城咧，由成首歌嘅開頭去到後面咧，你嗰種嘅全程嘅投入啦，嗰種嘅決心咧，
係好需要噶。我記得咧，如果我好印象當中，進成俾我感覺最大決心咧，就係上次同阿黃鄭俊仁嗰一次，唱一隻咧好癲嘅我不會唱歌。而今晚咧，你呢份信心終於翻嚟啦。我希望呢一個嘅決心同埋呢個信心咧，唔係太遲咯。請你記住，你係有實力噶，除咗靚仔。多謝。OK，多謝咁多位評審 ，thank you，多謝你。